D100 PBS 台，把公義聲音留住。好消息廣播，主持司徒永富、春麗、董愛麗、黃葉仲平博士。心中有負。Oh happy day。Happy day, oh happy day, when Jesus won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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佢問翻我轉頭，喂，你成日笑笑口，你笑乜嘢呢？你有咩咁開心呢？你中六合彩啊？我喺嗰一刻都忍唔住答佢，其實做人嘅嘢開心啲好。唔笑唔通成日喊咩？其實朋友之間如此簡單嘅對答，都反映出每日上班一族嘅心情。有人話：喂，如果我升職加人工中六合彩，哇，唔使做我真係笑啦。其實我又唔係咁睇，升職加人工頂籠咪笑一下。喂，之後仲要萬歲，萬歲之後咪又係做死你。至於講到唔使做，如果日日起身先諗下做啲咩，乜唔係仲慘咩？其實要令自己快樂又唔係咁難嘅，你可以由今日開始試下每日做2件事啊，你會發覺快樂其實可以好簡單。第一，試下花幾分鐘諗一啲你感激嘅事。第二，試下同身邊嘅人展露一下你嘅笑容啊。有人會將快樂投資喺人哋身上、天氣或者周遭嘅環境上邊，其實我就認為你可以隨時隨地自己決定快樂。有可能你會話：哇，你呢啲只係阿 Q 精神啫。但係其實你有冇感受過阿 Q 精神嘅威力呢？做人嘅嘢一帆風順，出身富有又有幾多個啊？唔如意嘅事成日都有。當人哋潑你一盆冷水嘅時候，與其怨天尤人，不如換個諗法啦。嗱，送你3個小貼士啊！就算生活遇到再難嘅事，都要堅持喎。再苦，其實當中都有甜味嘅。再差嘅情況，絕對唔可以失去信心。每個人對富有嘅睇法都唔一樣。對你嚟講，富有究竟係一個感覺，定係要實在嘅物質？我反而覺得富有係可以喺心入邊。又或者咁講啊，我覺得錢係買唔到心中富有嘅噃。乜嘢係心中富有嘅感覺？例如係想見你嘅人，24小時佢都話得閒；想幫你嘅人，就算遇到幾難嘅事都唔難㗎噃；想送你返屋企嘅人，東南西北都話順路。至於願意陪你食飯嘅人，甜酸苦辣都會食。其實人越大，諗嘢越嚟越複雜。做人不如簡單一啲啊！你嘅價值唔係由人哋話俾你知，你只要真心真意待人已經足夠啦。有人不惜一切去追求富有，計我話注定係你嘅，遲早都會嚟，唔使強求，亦唔需要失望啊！上帝做人各有不同，最勁係乜嘢？咪就係你同我都獨一無二咯。喺你嘅生活圈子入邊，唔會人人都中意你，當然你亦唔需要刻意去討好其他人啦。其實人與人之間嘅關係，有時就好似大海入邊嘅魚一樣，唔同層次都有唔同嘅魚噶。嗱，我唔係階級觀念啊吓，只係當每個人嘅心態、人生觀、歷練唔一樣嘅時候，就自然會出現層次嘅分別啦。珍惜依家所處嘅層次已經足夠，至於你幾時會變成深水魚，順其自然啦。如果要你講下人生有咩會令你有幸福嘅感覺，你會諗起咩呢？
唔知你諗嘅同我又係咪一樣呢？我認為有以下5樣嘢都幾幸福嘅，聽住咯噃。第一樣就係冬天可以喺一個好暖嘅被竇度瞓覺。第二樣同3、5知己爬山睇日出傾心事。第三樣就係瞓醒嘅時候，你以為夠鐘，點知望一望，仲有時間可以再瞓過。第四，當你傷心失意嘅時候，有一個擁抱。第5咯，就係有一個你好在乎嘅人拖住你嘅手咯。嗱，你冇聽錯啊，就係咁簡單。咁以上5樣都係我覺得好幸福嘅事，你呢？對你嚟講乜嘢係幸福呢？記得有一次有個朋友好開心咁樣打俾我，佢話：哇，好開心啊！今日公司派信我有2個月 bonus 啊！雖然嗰2個月 bonus 唔係落我袋，但係真係聽者都興奮。佢嗱嗱臨約我，仲話嗰晚要請我食飯。點知去到晚飯嘅時候，由佢入嚟嗰一刻，我開始覺得唔對路啦。點解黑晒面嘅呢？究竟點解呢？咁輕輕問下佢啊！唉，真係慘。佢話原來當佢收到信之後，佢發現隔離部門有幾個同事都有3個月 bonus。喺呢個時候，天使同魔鬼同場出現。究竟你會選擇感激你有2個月 bonus 啊，定係妒忌人哋有3個月 bonus 呢？其實長期活喺比較當中，真係的確令人意志消沉。公司有個同事成日都同我講：你做嘢咁認真做乜嘢啊？認真係輸噶啦。其實我反而覺得惡性嘅比較先會令人輸。漫長嘅人生，富有唔一定要好有錢。如果喜樂係一種儲蓄，點解唔選擇儲蓄多啲喜樂喺你心入邊呢？講翻每次嘅朋友聚會啊，其實都唔離開嗰幾個問題，唔係變態上司就係低能同事。每次睇到班朋友生不如死嘅時候，坦白講，我又唔好意思笑出口，我咪唯有同佢哋講咯。其實咁辛苦，點解你唔轉工呢？佢哋好得意㗎，年年月月都係話未係時候咧，你唔明白嘅咧。次次出嚟都係聽佢哋喺度數下上司，講下同事。我反而諗，有時要睇清楚一個人，未必需要下下揭穿佢嘅底牌。到你再討厭一個人，又唔需要下下同佢反面。都話上帝做人各有不同咯，你總會發覺有啲人你睇佢唔順眼，坦白講啊，可能人哋睇你咪又係覺得你唔順眼。一個人係咪成熟、EQ 高定低，同年齡唔一定成正比，只係我哋有幾認識自己，係咪願意接受自己嘅弱點。當人變得謙卑，EQ 咪自然高啲啦。講到呢度，我真心祝福你哋每一位。希望我哋一齊做個富有嘅人，係心中富有嗰隻。Sins and griefs to bear. What a privilege to carry everything to God in prayer. Oh, what peace we often forfeit. Oh, what needless pain we bear. All because we do not carry everything to God in prayer. Have we trials and temptations? Is there trouble anywhere? We should never be discouraged. Take it
to the Lord in prayer. Oh, what a friend we found. What a friend we found. What a friend we found in you. Oh, what a friend we found. What a friend we found. What a friend we found in you, yeah. Oh, what a friend we found. What a friend we found. What a friend we found in you, Jesus. Oh, what a friend we found. Oh, what a friend we found. Oh, what a friend we found in you. Friend like no other. Isn't he beautiful? Isn't he wonderful? Friend like no other. Isn't he beautiful? Isn't he wonderful? Friend like no other to me. Isn't he beautiful? Isn't he wonderful? Friend like no other to me. Oh, he's a friend like no other to me. Oh, what a friend we found. What a friend we found. What a friend we found in you. Oh, what a friend we found. What a friend we found. What a friend we found in you.打開天窗， Oh, happy day. 好，咁喺星期一嘅朝頭早呢，我哋又翻到嚟好消息廣播啊！咁今日呢，我哋有兩位嘉賓啊！如果聽眾有留意我哋嘅 Facebook 嘅話呢，可能已經見到佢哋嘅樣啦。兩個好健康嘅嘉賓，曾經呢都上過嚟好消息廣播噶啦。咁啊，我介紹佢哋先，一個呢就係人稱一個養生嘅達人啊，丁姐。 Hello， 大家好，我係丁姐。係啦，另外一個呢就係即係喺運動方面呢，同埋喺企業培訓入邊呢都好有經驗嘅阿 Sonia。Hello， 我係阿 Son。係啦，如果大家聽眾有聽頭先心中有苦咧，其實都係由阿 Sonia 咧心情咁樣演繹嘅。咁啊好心情，再配合埋首音樂咧，大家我諗都覺得好舒服啊。咁今日咧，我諗邀請兩位嘉賓上嚟咧，有好重要嘅任務啊。我諗佢哋都帶咗好多嘢上嚟，就係關於咧我哋嘅健康同養生咧有好大關係嘅。今日我哋即係都市人啦，翻工好辛苦，咁啊做嘢又做到即係健康踢晒腳啦咁樣。咁究竟咧即係有咩辦法咧？我哋可以去培養翻我哋自己嗰個心靈啦，同埋喺個身體上邊咧點樣去再操練好啲啊！今日我諗兩位嘉賓會同我哋分享好多關於呢方面嘅嘢嘅。咁咧先去訪問下丁姐先。係點啊？係啊，咁啊Anson 係我唔記得講字，係我 Anson 係啊。咁啊好多朋友咧都會去，即係我身邊有好多女性嘅朋友，成日都會問一個問題啊！你知而家其實唔係而家減肥。一個好 hot 嘅題目啊，係咁啊通常就係出邊做10次療程，唔知幾多錢咁樣就可以減到幾多脂肪咁。但係而家咧又好似有好多人咧開始嘗試做翻一個叫健康式嘅減肥。咁我唔知呢方面咧同嗱你又出咗2本書啦，近排即係第二本叫做啱啱出順着時辰補五臟。
冇錯聽個名都夠勁啦咁樣。係啊，聽落都知勁。係啦，咁究竟咧，即係喺對於女性，我諗好想聽呢方面嘅，究竟係點樣可以靠飲食啊，或者靠我哋即係日常嘅生活嘅一啲嘅方法，可以令到即係做到減肥呢個效果咧？咁樣係嘛？係啊，講減肥咧，其實我就唔係專家，因為我都冇試過啲咩減肥方法。咁啊，唔知係我好彩，抑或我控制得好啦。咁我體重咧變化咧上下波幅咧，我諗真係唔夠5磅啦。咁多年嚟，我諗哇，實在太過分啦嚇！你咁樣講，我係忍唔住啦。係嘛？10幾年嚟，似乎嘅個波幅咧，同股市咧相差好大啊！我係好窄幅㗎咋。係你唔係大時代嚟嘅，完全唔係大時代咁波動。但係所以我知咧，你咧就運動嗰方面都好勁嘅，你就用運動嚟 keep 住你嘅體重。係啊，我咪好似 Anson 咁講咯，又有運動又有心情啊。係啦，咁我就用飲食啦。係嚇，最近咧我有少少嘢有感而發，政府未推廣嗰啲咩少鹽啊、少糖啊，整咗個咁嘅委員會嘅。係我覺得有啲搞笑嘅。喺我嘅立場，呢個咧都同減肥同瘦身有啲關係。喂，小心啲講嘢先，睇你啊！我知道某一啲人係嗰個委員會嘅委員。係啦，小心講下。我做人好小心嘅，係啦，因為我成日覺得食多啲鹽同食多啲糖，或者食少啲。呢個其實大部分應該操控喺自己身上㗎，呢個似乎係個人行為多啲喎。係咯，唔需要政府控制啊。係咯，點解政府而家搞埋呢咁嘅嘢控制埋？冇嘢做啊！呢樣嘢係咯，控制你個人咯，想係啦。點解話咧？其實你如果着意啲你嘅鹽同糖，着意啲你食落口嘅每一樣嘢，其實係真係唔使咁着意去減肥嘅。所以如果你問我丁姐咧，就係。我成日有個信念㗎，可能呢個信念有啲人聽咗咧，就想打我一巴啦，就覺得我浮誇咗啲。講嚟聽下。我就係覺得，如果一個人連自己嘅體重都冇辦法，唔好話控制，都冇辦法 keep 翻咁上下嘅水平，嗰個人嘅決心應該都一般般啦。即係呢個係同心態有關係嘅。我覺得係啊，你個心態都決定咗你做一件事成功與失敗啦。係啦，心態決定境界嘛。冇錯啦，名句，一朝早就俾啲名句我哋啦。咁所以如果你問我咧，當然食物係一個關鍵，自己嘅決心更加係一個關鍵。即係你等於你去飲茶，廣東人好中意飲茶。我唔知你平時飲茶你叫啲咩啊？我都話啦，如果我同公司嗰班後生仔去飲茶咧，哇不得了啊！係啊，我一定講一句，你哋剔啦，係錢。大家照夾，我同邊個飲茶都係講呢句，你哋剔啦，錢我照夾。因為如果一旦嗰張飲茶嗰張紙俾我剔，哇不得了啦，冇人同你飲啦，大佬啊，直情冇朋友啦。係咯，你去飲茶入邊係咪你唔會去叫嗰啲好油膩啊嗰啲嘢，定係你會淨係食素嘅咧？其實我唔係食素嘅。首先我強調，丁姐乜鬼都食，仲幾中意食嘢。不過喺我隻手裏邊咧，我就係比較慎重地落筆啫。即係剔嗰張點心紙咧，有少少咧，我其實冇選擇困難症嘅，因為有啲嘢咧我睇到都當見唔到嘅，我唔會剔噶嘛。煎炸啦，咁嗰啲嘢咧，春卷啊啲一定唔叫嘅。即係你飲茶一定會有嗰啲嘢咧，就一定冇。大部分嗰啲就即係炸魷魚絲啊，咁嗰啲咧，嗰啲我會叫咯。係咯。咁可唔可以分享下究竟其實嗱，我都想食得健康啲嘅，我又成日飲茶嘅。咁究竟我應該剔啲乜嘢？咁就大件事啦，跟落去飲一次。一陣我哋做完節目即刻去。好，我請，唔緊要。係啦，1點幾尾先，我想聽下。係啦，蒸嘅嘢咯，蒸嘅嘢，即係包啊，蝦餃啊，蝦餃都唔好咁多餃啊，唔得啦。其實餃多得滯咧，都係好大件事嘅喎。因為嗰啲餃咧，你見到嗰陣皮咧，其實好多時咧係用一啲燉麵啦，用啲油嚟搓嘅喎。OK。咁所以你見越晶瑩剔透咧，其實咧佢落嘅就越油分咧，毒㗎啦。冇錯，高毒毒啲嘅啦，都係少毒㗎啦。包括之前可以啦，腸飯6條菜啊，跟住有啲人就話落菜喺酒樓嗌碟菜，喺屋企10蚊8蚊斤得啦。最大惡極我講俾你聽。所以有啲同事咧，大家諗法有唔同。係啊，你對於我哋呢啲即係凡夫俗子咧，又好辛苦嘅。去到飲茶，梗係叫啲越毒嘅嘢越好噶啦。所以我唔限制人哋叫噶，我亦都唔會話。你又肯夾錢嘅。我呢樣嘢好有品嘅，我唔會話我叫呢3樣，我淨係夾呢3樣，咁又唔得咗，咁又冇朋友嘅做人，係嘛？即係都有個平衡。講多1-2樣係食得嘅。係啦，食得嘅其實都好多喎。而家酒樓都好多冷盤㗎。最近咧。阿桑應該知啊，我好中意去有間酒樓咧，佢就有啲青瓜絲啦，或者啲木耳啦。近年咧好中意將木耳咧加啲黑醋嘅，嗰啲好味喎。係嗰啲我實叫噶，我見到一定叫。當然阿桑會叫碟燒腩仔嘅，我知嘅。咁咧我哋可以平衡下。係咪即係木耳同黑醋係即係喺你養生嘅入邊係一個好重要嘅朋友咧？冇錯，醋對我嚟講咧喺我嘅生活裏邊咧係
等於開門7件事裏邊必備嘅，都排喺幾前邊嘅。係啊，有乜功能啊？嗱，我咧好中意呷醋嘅，唔係女人嗰隻噃，係飲嘅。我咧屋企同寫字樓，我啲同事都知噶啦，我總會有樽醋喺度嘅，即係擺喺公司入邊。擺公司一支，屋企一支。咁點飲咧？就係食完飯咧，你知啦，香港地你出去話完全冇油炸嘢，我諗係不然冇唔適合住喺地球啦，係咪？所以我又係地球人嚟嘅。我首先強調，我呢個地球人都要食地球嘅食物。咁我食完之後翻到公司咧，我就會用醋開少少水，因為就咁飲咧又會幾酸嘅，同埋都幾刺激個胃。咁我就開少少水，就嚟飲。個好處第一就燒咁啲油脂，第二我發覺咧出去食得味精多咧，都有少少解味精嘅作用。係，即係醋有解味精嘅功能。嗱，呢個係我自己認為嗱，我冇好深入研究呢方面，但係醋能夠消脂呢個我就夠膽講。係，即係無論喺營養啊或者中醫嘅角度咧，醋咧的而且確咧可以幫助我哋軟化血管嘅。咁所以咧我就興食完嘢之後咧，我就會飲啲醋噶啦。喂，不過丁姐我都試過咧，嗰啲感覺就係咧，即係晏晝出去食飯咧，其實食完咧就係唔知係咪多味精啊，真係你會發覺好渴啊。係啊，咁所以我頭先就話啦，你翻去你有陣時渴嘅感覺咧，飲幾多水都搞唔掂㗎。你成日揸住杯水都搞唔掂，何況香港人咧，我發覺好似唔多中意飲水啊。係啊，呢個亦都係另外一個話題。係啊，我哋可以即係去個 break，我哋再翻嚟繼續講。好消息廣播，主持司徒永富、春麗、董愛莉、黃葉仲平博士。打開天窗。好，又翻到嚟，我哋打開天窗啦。頭先我哋講到一個都好多人想聽嘅題目啊，即係講飲水，一個好簡單，我哋每一日會做嘅事。由減肥講到飲水，係啦，究竟飲水同減肥又有啲咩關係喺入邊？咁起碼第一樣嘢就冇糖分先咯，嗬。呢個都健康嘅。係啊，肯定就同埋都唔使用咩錢去買咯。係個荷包首先咧就唔會慳咗好多啦。冇錯。喂，但係冇乜味咯。係咯，呢個習慣問題嘅啫嘛。你哋興唔興飲水啊？我唔興嘅，我唔興㗎。係啊，唔好意思啊。係啊，我中意有啲有味嘅水嘅。有啲咁樣味咯，年代難道？係啦，即係咁我諗係好明顯係唔同年代咯。大家可以上 Facebook 再睇一睇張相，揚晒成件事係咪？係，我自己咧就中意飲水，我仲中意飲暖水嘅添。係啊，因為飲暖水，我覺得咧就感覺好似成個人舒暢啲。嗱，呢個我就想問一問嗱，我有睇開中醫啊，因為大家睇我樣好似好瘦啦，都睇唔出喎。其實咧我就瘦瘦奀奀嘅。中醫成日都話我脾胃差，即係吸收唔到，所以食極都唔肥。嗱，對女士嚟講咧，可能就好羨慕嘅，但係其實對我嚟講咧係好唔 OK 嘅，因為嗱，譬如男士咧着起西裝咧，一定要扎扎地先好睇噶嘛，即係起碼有翻少少即肌肉噶嘛。咁但係我就真係得棚骨嘅，完全冇肉地睇。係啦，咁我不斷睇中醫，咁希望想肥翻啦咁樣。咁中醫就成日叫我唔好飲凍嘢，一定要飲暖嘢，咁先可以促進你嘅脾胃發展。完全正確，係正確嘅，佢冇呃我嘅嗰種嘢。可唔可以簡單解釋下？哇，簡單唔到喎，不過盡量啦。好，開定你嗰飯啦。即係嘅語言技巧嚟，講塊地球話先。好。嗱，其實咧，中醫有幾個字，我諗睇親中醫嘅人都聽過啦。健脾就開胃，係咁所以呢4個字咧就中咗話叫你食多啲嘢，你開胃自然會長肉，所以健脾開胃。跟住咧仲有一句4字成語，又係中醫成日講，脾最怕濕。係啦，咁所以你要健脾開胃，脾最怕濕，脾係脾臟嗰個脾喎，最怕濕。咁即係話咧，飲啲咩會濕咧？原來咧喺我哋學中醫嘅人裏邊咧，飲凍嘢，太多生冷嘢，係會令個濕氣聚咗喺身體入邊，化唔到出去嘅。即係連生果都唔食得噶咯，如果係唔係生果都要食。呢個另一個話題啊！呢個話題又係下一集再邀請我嚟啦，有排講啊。係即係總之嗱，濕嘢咧就代表緊即係可能係凍嘢啦，咁同埋食一啲生冷，可能講緊魚生嗰啲算唔算咧？算啦。OK，其實咧我哋嘅濕咧可以分為外在同內在喎。哇，又要開一開壇啦。好似今日天氣肯定外面就濕啦。係啊。咁你會發覺
又唔係好深奧嘅喎。當外邊潮濕嗰陣時，當你屋企嘅街磚喺度濕滴滴嗰陣時咧，你個人咧係覺得濕嘅喎。係即係周身有啲唔舒服。冇錯啦，周身唔聚財啊，個膊頭啊好似好聚啊咁。其實呢就係濕噶啦。咁如果你喺嗰陣時外邊又濕立立，你個身已經咧周身唔聚財，濕立立好重嘅時候，你再飲好多凍嘢，其實啲水分咧就由外而內都包住你成個人，由外而內再由內而外咁樣，令到完全係一個濕人啦，好濕咁樣。咁於是你點咧？你就唯有外邊你控制唔到㗎，咁啊天要下雨，唯有控制自己啦。你控制自己，你就食少啲凍嘢。咁頭先 Anson 你問，咁即係唔食生果？唔係，咁你就食生果嗰陣時候咧，揀一啲時間去食啦。哦，順住時辰。去養生，去食生果，去食生果。第一期啊，賣廣告啊，丁車嘅補埋五臟添。係補埋五臟。食生果咧，而家近年都好多人講啊，究竟食生果應該飯前果定飯後果？以前咧，我知少少呢個，我老婆成日同我講。嗱，佢成日傳一啲文章俾我睇嘅，話咧原來我哋成日食飯後果噶嘛，跟住佢就話唔係啊，唔係咁樣嘅。啲文章話咧，應該喺食飯前咧，你就應該要食生果噶啦。如果唔係嗰啲生果咧，就變咗係一啲毒素喎，即係好誇張嘅喎。咁搞到我都係誇咗啲啊，係解釋我呢個疑惑先。其實應該要咁講，都同香港人咧食飯時間有關嘅。我唔知在座幾多點食飯。嗱，阿桑同我咧生活係幾正常嘅人嚟嘅。唔係應該咁講，比起其他人相對起，其實我係有啲唔正常。你講你嘅生活習慣俾大家聽，真係我就話即係7點半一定會食飯啦，係夜晚，係準時夜晚嚟嘅，準時嘅，係啦，準時嘅。然之後咧，幾點瞓覺？我真係驚俾人打嚇，即係咧9點半我就瞓覺。我啱啱翻到屋企啫喎。嗱，你話咪俾人打係嘛？係啦，跟住你正常我真係入睡嘅時間肯定就唔會遲過。唔會遲過10點，因為你撳掣瞓覺噶嘛，我撳掣瞓覺噶啦，咪就係咯。好奇怪你，佢會俾人打。嗱，我都平實啲，我做人嚇咁咧，我都係7點半食飯，都幾準時開飯，因為我屋企有老人家，老人家個時間觀念咧好重嘅。我發覺年紀越大，時間觀念越重，所以我有咧老人化嘅現象噶啦。我時間觀念都幾重嘅。好啦，食完飯啦，Anson 你頭先話我哋嘅正常啊，7點半食完飯。當你如果真係飯後果，你食個生果都係8點零啫，係啊，都唔係大問題。但係你話你幾多點食飯話？我真係8、9點先食嘅，先開始食。開始食喎，食完就9點幾㗎啦。9點幾咧，你仲去食個生果喎？生果裏邊一定有糖分嘅。你話冇就呃人，嗰啲叫果糖。係啊。咁你諗下，果糖積聚喺身體裏邊，你都冇時間再俾佢去燃燒消化，跟住你又要趕住做咩？瞓覺啦，搞呢樣搞嗰樣啦，再食宵夜。其實再食埋宵夜添，好坦白啦。咁你話啦，咁個問題就係嗰啲糖分咧，即喺你身體裏面太多啫，係消化唔到啫。咁同埋咧，你食飯前食個生果，不過要講咩生果喎？食飯前，譬如舉例，你想食個蘋果，其實咧你令到個胃咧有少少咧浪胃嘅感覺啦，即係有啲嘢喺度。咁你食飯咧又冇食得咁暴食，其實所以對身體係健康啲嘅，相對。即係唔係關食飯前後嘅問題，唔係有毒素嘅問題。我丁姐就唔認為咁誇嘅，即係都係個時辰問題啫。丁姐成日出去咧做一啲分享講座，好似琴日咁，我喺會展做一個孕婦嗰啲分享，哇，好多人圍住我喎。之後問問題，問咗問題咧好搞笑嘅，即係我發覺講一兩個嚟聽下。嗱，講啊，我而家大肚啊，係咪唔可以舉手㗎？我唔可以舉手點解？阿奶奶話唔可以揼釘啊，唔可以舉手啊，奶奶都係咁樣同我講，我話你同我老婆講啦，咁樣係咯。舉手都唔得喎，咁我話要埋單咁點啊？請問揾隔離同事埋單都做咩啊？係咪啊？好彩唔使翻學要舉手答問題啫，如果唔係都大件事啦。係啊，咁所以好多咧，即係人傳人嘅所謂聽翻嚟嘅嘢咧，其實都幾得人驚嘅。係，即係呢啲未必係真實嘅，即係傳下就再煲大咗啦，又當真啦。哇，完全坐月1個月唔可以洗頭啊咁。係啊。咁我話如果你夏天生 BB 30幾度都幾大件事。係有烏蠅嬲噶啦個頭。年代唔同，係咪所有對白又一樣咧？我真係有啲保留咯。即係話咧嗱，即係咁聽眾又要，我都要同我老婆講翻啦。即係食生果，其實不如我哋提早啲食飯啦。係啦，冇錯啦。係啦，即係令所有生活節奏向前提早，要做到好似我哋以阿桑嚟做一個標準啊。9點鐘撳掣準備瞓覺。唔好9點啦，真係打人哋仲翻工啊，大佬。係咯，難少少啊，連我都話難少少。10點啦，我哋10點半啦，我諗係嘛，都叫健康啊，都好正常啦，係咪啊？呢個時辰 OK 啊？OK，因為11點嗰個時辰開始叫膽經。膽經啊！膽經係啊，1點咧就行到肝經，咁深嘅丁姐啲字眼係啊，所以啲人話點解1點咧最遲1點要瞓覺啦，就因為咧
肝膽咧都係排毒嘅，係一點都唔瞓咧，咁就真係唔係咁好啦真係好傷肝咯。但係咧問題喎，你一點咧可能喺香港望出去個大廈咧，真係仲有好多燈火通明，燈火通明係啊，你認係啊唔認啊？我咪話咯，點解夜晚黑搭地鐵我就發覺啦，9點幾咧個地鐵冇乜人嘅夜晚黑，到11點呢啲人咧唔知點解飆晒出嚟要趕住翻屋企喎，係啊9點幾仲食緊飯香港人嘅節奏真係會令人好費解嘅。又要翻個職場嘅，即係個職場就係成日都要 OT 咯，咁搞到好夜收工咯，跟住就即係惡性循環啦。咁所以肥又係一個惡性循環咯。係啦，係啊咁頭先講到就係由飲水開始啊，係冇錯。係啦。咁除咗飲水之外，我哋仲有啲飲啲乜嘢係可以令到我哋即係身體又健康啲嘅咧？我知阿桑咧同我咧每朝早都有個習慣。阿桑先講咗佢飲啲咩，我又講我飲啲咩。好啊，聽下先。飲啲咩咧？咁就好犀利嘅，我覺得。因為講嚟聽下咧，其實我好鬼衰啊，即係咧有好多嘢我又唔係好中意食啦，即係譬如好揀飲擇食啦，直接講。係嗱，你係直接嗰啲啦，即係譬如咧西芹啊嗰啲，我又唔係好中意食係啊嘅。苦瓜我我都唔食自問又未去到嗰個年齡層喎，即係我呢人哋話嗰個年齡層先會食㗎就會嘛嗒到苦瓜嗰陣係啦苦嗰啲中帶甜，苦中帶甜有回甘嘅味係啦啊冇錯。咁我未夠咁金啊嚇。你哋層次未夠我高好講翻飲咩啊嗱每朝早頭先講啊起身其實我起身都比有啲誇張啊，其實我6點會自己起身嘅因為我早瞓係 sorry 10點前瞓覺。係 sorry 因為8個我早鐘啦瞓，有8個鐘冇錯。係啦，即係好 B B 嘅時間表啊，就起身啊，咁然之後咧就做下運動啊，係咪？我仲要做運動有時落去跑下步啊，咁樣樣。打喺大家太極嗰啲10歲嘅時候，係我係丁姐。你唔好意思。係落街跑步係我啦，咁然之後咧就翻屋企嘅時候咧，我會榨果汁啦，咁樣樣。哦，咁話時話就今朝就飲呢個苦瓜，白玉苦瓜菠配咩呢蘿汁啊，好飲啊！鳳梨啊，我哋咁樣叫啊。喂，係咪台灣興喎，係啊，就係個意念喺佢度嚟㗎，咁樣樣。自己榨，冇錯係啊。自己嚟。哇咁咧就用嗰啲嗱，嗰部機又值得講嗰啦。部機就我哋唔係賣廣告慢慢磨嘅嗰部機中意，係唔係快嘅咁樣啦，係咪唔好賣廣告啊？咁樣唔係廣告，好多牌子嘅慢磨嘅機都好多牌子。有慢慢磨嗰部機，係啊咁樣樣咁啊，其實好方便啊！即係你放啲，因為我唔食苦瓜嘛，咁同埋你又好少鑑山咁樣喺度嚼菠蘿啊，好少。咁所以咧，將兩個即係擺埋一齊咧，溝埋一齊，其實嗰個苦瓜嘅味咧又即係冇咗好多，同埋成個味好好飲㗎。係菠蘿嘅甜味中和咗苦瓜嘅苦味，最緊要係又降血糖又降膽固醇啊嘛。係啊，夏天啱啊呢味嘢。好矛盾嗱，我想講好矛盾。係啦點咧點咧個矛盾位就喺喺我哋啲咁急速嘅都市人入邊咧，你已經違反咗我哋幾個定律啦。因為我講咗好多次定律就係15分字啊鐘。冇錯啦，你呢個係一種慢活嘅生活啦。第一你要6點鐘起身，我6點鐘即係屙個夜尿都可能哎呀啱啱好係呢個時間嘅啫。你6點鐘起身，我俾人打啊真係。係啦，跟住咧你仲要撻着部機走去慢慢磨啦。你慢慢磨咧，其實你要準備好多材料嘅喎。我之前仲要切，仲要洗。係啦，要切又要洗啦，咁樣係咯係咯。我哋呢啲係點啊？落街咪去都係嗰幾間去買下一啲已經整好咗嘅飲品㗎。同埋有時咧，即係啲同事啊，唔話你啦，即係啲同事好中意自己咧買嗰啲就話呢杯叫鮮榨，街買嗰啲嗬。哇！但係甜到即係漏㗎噃。係啊，中間溝冰啦，溝糖水啦，好多糖水咯係啦，溝水啦，係咯。咪有段時間咧，即係喺公司入邊咧，即係有啲媽媽級嘅咧，又好中意自家製嘅。咩叫自家製咧？麵包自家製。誒，你講緊我啊嘛。哇！原來你我揾一日帶你嚟我屋企嚇，好啊好啊，請你食飯。好。啲人都講啦，我屋企咧其實係一個電子化嘅屋企，因為我冇明火嘅，但係你噏得出嘅電子產品。嗱，你睇佢年紀咧，你估唔到佢屋企咁電子化喎。好電子化㗎。嗱，你頭先講嗰啲果汁機固之然有啦，豆漿機固之然有啦，一啲好電子化嘅電飯煲係電子化電飯煲嚇，即係煮出嚟貴啲嗰啲電飯煲。係啦係，即係羅蘭芝。咁唔係佢話講嗱，貴啲貴啲嗰啲嘅。咁然後咧，跟住仲有啲有光啊，唔使油炸，但係有油炸，有爐啊，唔使油冇油啊，但係又可以炸出嚟有薯條口感嘅薯條啊。咁嗰啲機全部嗰啲機有全部丁姐屋企都咁就有嘅，哇，都有㗎啦。即係乜都自家製。因為咧，其實我都係一個凡人嚟嘅，我都講。咁我又想有嗰種口感喎，所以我就利用不同嘅配搭咧，器材嘅配搭，令到我就有自己嘅口感。咁頭先講果汁咧，阿桑咧就講緊佢用慢磨啊。我發覺呢幾年咧，我都不斷喺度研究咧唔同嘅果汁啊。因為咧果汁機咧，我發覺我屋企自問都有好多部，唔同價錢啦，唔同速度啦，點解唔同咧？都係咁樣搞爛晒啲嘢，然後變咗杯汁啫嘛。的而且確有唔同嘅，由個摩打開始講起，哇唔使工程又啱你啊！啱我啦，
啊工程啊。原來唔同嘅摩打、唔同嘅匹數嘅攪拌機打出嚟個口感係有唔同嘅，溫度亦都有唔同嘅。咁幾年前呢，唔知你有冇留意？幾年前咧好興一啲咧叫做咧暖嘅果汁嘅。養生果汁係咪嗰啲即係講幾多度嗰啲啊？係啦，36度 C 嘅果汁，出咗書㗎喎。36.67度。係啊，坊間有好多專家咧，有好多呢書啊。咁人哋啲專家咧，我都梗係要大家互相即係切磋下啦。我未到夠班咁，我就要學下人啲嘢。咁我發覺我有買部咁嘅機磨啦，我就飲咗2-3年。嗰啲嗰啲叫做咧，唔係慢磨係而家興嘅啫，就係叫高溫。高溫嘅機，高溫嘅攪拌機嘅好處咧就係佢個摩打真係好勁，我諗手指都隨時2秒攪斷嗰隻咧。咁然後咧，佢嘅好處就係將核同皮完全打到粉碎。咁即係話你飲就食埋啲核，食埋啲皮啦。冇錯，你飲嗰杯蘋果汁，你係吞晒啲核；你飲嗰杯奇異果汁，係連皮。喂，咪住，係奇異果係本身嚟講咧。係有毛嘅喎，丁姐。係咯，啲毛已經脫晒啦，一定清啊，脫晒毛啦，冇錯，俾嗰部機激晒噶啦。咁所以你諗下，你幾實在咧嗰種感覺？你係食晒每一個生果每一部分。但係你又唔覺噶喎。唔覺㗎，咁已經打到好快嘅之間啊，1分鐘已經搞到咧爛晒溶晒，咁你飲落去個口感咧。係覺得有啲奇怪嘅，奇怪在咧暖暖地嘅。喂，如果連阿丁姐都話奇怪咧，係咯，應該係好奇怪嘅。佢真係乜都吞得落口，白老鼠嚟噶嘛。係啊，都覺得奇特。但係我咁樣咁奇特之下，我都飲咗3-4年。嗱，呢啲咪叫做節制咯，呢啲咪叫堅持咯，勁咯。即係我覺得你嘅皮膚係一個見證嚟嘅，係啊，真係可以大家 zoom 近啲 Facebook 上面張相。冇錯，望清楚。以我呢個年紀，真係有時啲嘢又唔使 zoom 咁近嘅，我睇隔離啊嘛。隔離呢個咧就我最中意叫人控埋嚟睇下，睇真啲，唔使摸就得噶啦。係啦，咁所以咧我又飲咗果汁嗰啲嘢幾年，但係近年開始又發覺有好多文章咧，又介紹一個叫慢磨喎，同埋有啲叫冷凍嘅。cold press 冷壓係冷壓嘅果汁，咁我又去研究啊！原來咧以前我飲嗰3-4年嗰啲咧係有個好處就乜都食晒，但係個唔好處咧就係你咁高速咧又會破壞咗個纖維喎，因為會打到撕裂咗個纖維喎，跟住仲有話啲酵素咧又唔得平衡喎，咁我又重新起個牌又嚟過啦，又再試飲咧冷壓嘅果汁啦。由暖又變翻去冷啦，咁樣。冇錯，冷暖呢幾年就喺度咩都試啦。咁好似而家出邊賣一杯冷壓嘅果汁都幾貴嘅喎，你有冇去中環嗰啲咧？我唔知喎，即係好多精英出入。即係佢會寫明叫做冷壓嘅果汁，佢寫住係 cold press 嘅，寫住嘅，咁一支幾廿蚊嘅喎，有啲人咧當飯食嘅喎。即係冷果汁可能9蚊一支，加咗個壓字咧。冇錯，就係個壓力，嗰啲壓力就擺咗係啊，就壓咗喺你度咯。一日3餐，佢建議你有個療程嘅，一食咧。食喎，佢當係食噶啦。喂，我睇過嗰啲7日嘅，係啊，有啲6日啦，有啲7日啦。喂，你估下幾多錢？不如我哋叫個唔知價嘅估下咧。好啊，點估法啦？嗱，一日咧就我當一個療程啊，就6日。咁然之後咧，嗰個療程6日咧就係每日有3支俾你嘅。每日飲3支，即係早午晚咁樣。早午晚咁樣嘅。係，咁我係要買成個 package 啊，定係一支咁樣買？哇！你要想得到最好嘅效果，就緊係成個 package 咁。即係要一嘢就6日㗎啦，我哋。冇錯，嚟俾個價嚟，你估啊？6日嘅套餐。少少地都要1000蚊啦！唉，1000蚊咧飲3日就陰公，1000蚊3日啊！係啊，聽清楚呢個咧係我即係我又出去，我又周圍八下啊嘛，又睇下人哋嗰啲冷壓有幾勁啊咁樣樣。咁咧佢成個療程咧，即係6日嘅療程咧，都2000幾蚊嘅。2000幾蚊飲6日飲果汁。嗱，我仲要講多一樣嘢啊！首先嚟講咧，即係 Anson 唔知啊嘛，諗住就咁早午晚就食飽飯又再飲啦。喂，冇嘢食噶啦，冇嘢食噶啦，即係佢嗰個療程，你唔好笑啦，佢又唔會死噶，即係佢又應該touch wood 冇人死過，未有人死過，暫時咁咧就靠佢早午晚飲嗰3支咁樣樣，咁然之後咧就係即係聲稱就點咧？咁你哇大佬啊，其實唔講都知啦，你咁多果汁實係排毒啦，緊瘦身啦，緊瘦啦，大佬係嘛？我突然間諗起咧，即係喺聖經入邊咧，阿但以理啊，但以理咧就俾人監禁咗嘅時候咧，有10日咧就飲白開水同埋食一啲素食嘅，個結果係點咧？結果就係突然間佢10日之後咧就係容光好俊美噶嘛，好靚噶嘛，係啦，但係不嬲靚仔，從來都係俊美嘅。即係原來佢而家呢種係咪好似嗱有啲唔好講啦嗰啲啊，即係嗰啲療法啦，呢種咧即係6日療程，早午晚飲淨係齋飲生果榨出嚟嘅，又唔俾食嘢，結果6日之後你就會有咩功效啊？頭先講6日之後，我覺得會手軟腳軟。係啦，
毒咯。人哋唔會 sell 手軟腳嘅。嗱，我講下啦，其實咧又可以排毒喎，係咪？又美容啦，你排咗毒素啊，身體好啊，大家都知啦嘛，咁樣，咁咪正咯。即係丁姐我個人咧係雖然咧好注重我飲食，但係太偏方嘅嘢或者太偏嘅嘢咧，其實我又覺得又唔得嗬。係咯，咁又唔係人生啫。即係如果你同埋你感覺都唔好，你又要有朋友，你又要有同事，咁餐人哋去出去飲茶，一齊飲啲嘢，但係唔俾食嘢喎。點心你唔好怨我咁又好似冇朋友。即係冇咗個 life，係咯，太過過分咗。咁樣嘢我又唔係好冇咗個分啦。同埋2000幾蚊喎，係咪平㗎？可能你慳翻唔食飲茶，唔去食 buffet，咁嗰啲錢就全部俾晒佢，即係進貢晒啦，就換嚟幾多支啊？3、6、18得18支嘢飲，就2000幾蚊咁樣，我接受唔到咯呢個。我覺得偏激咗啲。係咯，咁其實雖然你唔需要日日好似咧煎煎炸炸咁塞落自己個口，咁其實個取向仍然係自己對手嘅啫。即係你自己嘅手食啲咩落你個口嗰度，其實都幾決定咗你個健康狀況啦。我覺得呢啲就同埋佢個賣點就係頭先個壓字啊嘛，即係高壓啊嘛，冇錯，咁就令到個價錢咁樣提高咗啦。咁但係頭先咁樣聽咧，即係話咧呢啲咁樣嘅高壓飲品咧喺屋企可以自己做噶喎。有㗎，有機就得㗎啦，唔需要俾2000幾蚊，只要你有恆心，你屋企即係壓嚟飲咧，其實都 OK 嘅。但係個問題咪就係香港大部分人就好似你咁，我得15分鐘要衝出門口撳埋 lift， 落到去開埋車，佢冇15分鐘添，係啦。咁所以你仲搞咁多呢啲嘢，嚇仲要唔係撳掣就有得飲喎？要買要洗要切，係啊。其實就係捉正香港人呢種心態，就係你根本冇時間。你覺得你自己用咗錢買咗呢樣嘢，你就心安理得啦，你就做咗啦咁係咪真係咁心安理得咧？有陣時嗬，即係我諗呢個位就係我哋即係作為而家香港人啦，其實係要重新調節自己嘅生活節奏嗬。即係無論工作壓力有幾大，但係咧其實好多人有啲人咁樣講啦，賺好多錢，原來到老咧又換翻晒嘅健康喎，即係買翻自己嘅健康。咁其實咁就一世啦。咁不如咧就喺即係趁後生啦，咁我都叫OK 啊，年輕啊，或者大家都好年輕，後生你啦，係啦，咁跟住到我啦，係我知，我係最比較成熟嘅，都係年輕嘅，即係我諗我哋係個心境係要即係去翻個年輕先，咁跟住咧就喺我哋嘅生活習慣入邊留翻多少時間去，無論早啲起身啊，早啲瞓啊，跟住咧又去準備一啲咩白肉咩啊苦瓜，我已經嗰堆咩係啦，下次整俾你飲啊，係啦，咁呢啲我哋都可以去揾下啲材料啊，可以參考下丁姐有好多好多呢啲，係啦，即係可以睇下佢本書，即係睇下點樣去揾到啲材料，自己去自家製。我諗咧咁樣個生活咧會健康啲嘅咁樣。我哋不如咧去即係聽首歌，翻嚟再繼續講。好啊。Whose dreams are stolen and prison souls released. When you come, everything changes. When you speak, even the darkness hides. When you step into our frailty, Jesus, you restore every broken life, and everything changes. Everything changes.
好消息廣播，主持司徒永富、春麗、董愛麗、黃葉仲平博士。Sunshine, goodbye rain. She's wearing my school ring on her chain. She's my steady, I'm her man. I'm gonna love her. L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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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a. 打開天窗， Oh, happy day. 好，聽完一首好清新嘅歌同埋新聞啦，我哋又翻嚟呢今日嘅好消息廣播，打開天窗。咁可能有啲聽眾啱啱加入嘅，咁我哋再介紹啦，即係有我哋嘅養生之達人啦，阿丁姐。係，大家好，我係丁姐。係啦，同埋咧喺企業培訓同埋喺運動上邊咧都好有經驗嘅 Sonia。Hello， 我係阿 Son。係啦，頭先我哋傾到個話題咧就係講飲嘢嗬，飲嗰啲高壓飲品咁樣，原來飲果汁好貴好貴，係啦。咁原來飲嘢咧同我哋個健康係有咁大嘅關係啊。咁丁姐嚟緊仲有啲咩嘅嘢想同我哋分享咧？關於健康嘅。好多人咧成日都問我。飲茶係咪唔健康？唔係應該咁話，飲茶係咪健康過飲咖啡？咁飲咖啡飲幾多先為之唔健康？係咪懷孕嗰陣時又唔可以飲健康？係咪好人好姐嗰陣時候咧飲咖啡又要小心？我覺得都好多香港人咧問呢啲問題喎。係，我先問先，因為我都係香港人啊。咁第一就係咧，我對茶咧係有啲特別嘅反應嘅。例如咧，嗱，我咧晏晝頭先講飲茶啦，其實我去到茶樓咧，我只會係飲滾水嘅。係啊，我唔飲茶㗎，真㗎，淨飲雙雞，淨飲滾水、白開水。咁咧去到下晝嗰啲時間咧，我更加唔飲得茶嘅，因為我舐過幾次嘢，一飲完咧，成個人咧會暈暈地啊。係啊，係啊，咁跟住咧就成個夜晚咧，一來就有啲好似瞓唔着嘅感覺啦，咁跟住咧就周身唔自在，咁最後就有啲失眠，咁啊最後就搞到跟住嗰日又好唔精神啦，咁所以咧我就開始咧戒茶啦，除非綠茶我又唔知點解 OK 嘅，即係飲完之後都仲冇乜問題咁樣。咁係時候問診咯噃，係問診，打翻問先。好啦，咁首先講啦，喺中醫嘅角度啦，又嚟啦，上身啦。究竟咧茶同啡係咪唔好？嗱，我哋會咁形容，因為茶同啡咧，其實個過程大家先了解先。係點樣個過程咧？大部分嘅茶係經過咧一個製作嘅過程，嗰個製作就係茶喺茶樹採落嚟嗰個茶葉啦，係經過一個咧發酵或者炒嘅過程。我有睇茶事觀用。我細個有睇啊。頭先你話綠茶就冇經過呢個過程嘅，綠茶首先一摘落嚟，即係好似龍井亦都係屬於其中一種綠茶，一摘落嚟就泡就飲嘅。咁嗰個咧係講緊咧係點解人哋話佢好似咧排毒啊、防癌嘅效果比較好啲，因為咧佢係個新鮮嘅程度再好啲，咁即係好多人話食新鮮嘅蔬果咧對排毒有幫助，道理一樣嘅啫。大部分嘅茶葉都係經過炒嘅，而豆咧就更加唔使講啦。咖啡豆一定係炒過啦。咁炒過同未炒嘅嘢，即係好似你一碟菜，你綠嘅菜同炒嘅菜，同你食個生菜，係沙律口感第一唔同，第二我哋認為咧嗰種效果都唔同嘅。嗱，嗰種效果唔同就係食新鮮嘅嘢。真係新鮮喎，完全喺雪櫃攞出嚟或者整紮出嚟啦，係啦，你就會覺得咧嗰種維他命佢會多啲，係咪先？咁然後如果經過炒過嘅嘢咧，有陣時你仲落啲薑、落啲蒜嘅話咧，你就會相對咧個火就會比較大啦。中醫叫熱氣，係啦。咁所以飲茶同啡咧，我哋話比較容易熱氣，兩個字叫上火，係啦，即係火氣大咁解嘅啫。咁所以咧，香港人唔適合飲咁多咧，就係因為咧香港嘅天氣。個環境咧，本來已經係好濕噶啦。頭先講係啦，之前嘅環節講咗好濕，而香港人大部分食嘅嘢咧，都偏向熱氣嘅。年青人一輩啦，除咗我丁姐例外啦，所以濕加熱兩個字就成為咗濕熱啦。做專家啦，所以香港人原來個體質有分析嘅喎，唔係我分析喎，係一啲咧即係研究即係中醫體質嘅人咧，就發覺香港人咧原來有7-8成嘅體質咧係濕熱嘅。咁所以如果你喺咁嘅環境，咁嘅天氣，即係香港呢個氣候環境之下，你再食埋一啲咧相對熱氣啲，飲埋一啲相對熱氣啲嘅嘢咧，所以你個體質會更加容易濕熱。咁即係會點啊？濕熱，你咪有陣時會爆瘡啦，個人覺得好猛啦。30幾歲都爆瘡啫。係啦，個口又覺得有啲特殊嘅氣味啦，去噗噗嗰陣時又係覺得唔係好暢快啦，條脷都係好黃啦。咁呢全部都係嗰啲症狀，就係咁解啦。咁所以茶同啡唔係唔可以飲。咁問題就係適可而止。咁至於到個時間咯，係時辰問題。
Anson，我開始你發覺咧，你同我咧喺年齡上邊唔係同一個年齡組別，但喺生活習慣上，某程度咧飲茶咧係可能你比我更高一班，個年齡咁應該唔好事嚟噶嘛？佢行先咗一步，我行先咗一步。我阿媽成日講12點之後咧，我就唔飲茶啦。我話我阿媽條分水嶺好勁喎，係中午12點喎。係我都差唔多噶啦。我阿媽80歲咯，死火啦！真係，即係我嘅真實體質年齡咧，原來已經去到70、80歲嘅老。但係所以你咧，恭喜晒我係啊！即係譬如我即係頭先講啦嚇，但係10點瞓覺咧，即係其實我9點9嚟一杯咖啡都係可以撳掣瞓覺㗎。sorry 咯，咁嗱你自己叫我講嘅，我明，我只係快你一日啫。唔係，我想問咧，咁係咪即係話阿桑個體質本身就培養得好好啦？即係無論個作息又定時啦，飲食又定時啦，可以咁講。咁變咗咧，你再飲茶、飲咖啡嗰啲咧，其實就頂得順啊嗰件事。不過我相信都關乎每一個人對咖啡因嗰種咧反應嘅，呢個的而且確有啲人飲咗有咖啡因嘅嘢，咖啡因嘅嘢唔一定淨係喺茶同啡度㗎，你就會有心跳，會係煩躁、手震，係啦，會嘅，真係有啲人會嘅嗰幾個係啦。咁譬如我咁啦，我咧啡嘅程度咧好過咧茶喎。即係如果我晏晝4、5點飲茶咧，我都唔得咗啦喎，飲奶茶都唔得咗啦喎。但係飲啡咧，我仲可以去到咧勉強咧5、6點或者嗰日好攰6點鐘飲都仲得。係啦，茶就真係唔得咗嘅。哇，咁我層次好高喎，我咧 sorry 啊，百毒不侵。我見到你哋嘅眼神，冇錯，我要收斂翻啲，收斂翻啲啊！見到有啲仇視，嗯我係咧即係每晚食完晚飯咧，即係一時飲湯啦。如果冇湯咧，咁我就沖杯係咪叫伯爵茶？係啊，伯爵茶我就沖杯伯爵茶咁樣樣咧，哇，好正啊！我覺得有時加幾盤檸檬咁樣。啊，飲咗我嗰晚真係係啊，就不得了啦！我都係咁話啦，垮啦啦啦，即係兩隻眼發光咁樣瞓覺我垮啦啦咁好瞓咯，真係。係啊，我都唔得。哦，即係飲完伯爵茶你會垮啦啦。我諗佢唔關伯唔伯爵嘅，公主有王子茶咩茶我都得嘅。係咪即係只係想講，其實應該真係因人而異啊，嗰個影響性。咁但係你話對健康嚟講，我就只可以從頭先中醫嘅角度就係茶係會相對或者係啡，如果你再加埋奶同糖，嗱呢個又係生活習慣。頭先我哋講糖同鹽呢樣嘢係個人習慣嚟嘅，政府其實冇絕大嘅關係，唔關政府事嘅，唔關政府事嘅。不過政府而家需要搞佢，咁所以如果有啲人係習慣一定要咧3味都要落嘅，係即係茶、糖、奶落齊嘅話咧，咁喺中醫嘅角度更加大件事啦。因為頭先都講咗啦，唔好太晏食生果，就因為嗰啲果糖啦。咁於是你又飲咁多糖咯。如果有啲人話我仲要一包包咁落嘅，以包計嘅，咁好多人驚啦。咁奶其實所謂嘅奶，香港人落去咧，一係就奶精，係啊，一杯杯仔奶嗰啲其實都係奶精嚟啫。一係咧落嗰啲叫做類似粉狀嗰啲，咁都一樣係咧。其實嗰種脂肪都幾肥下，都幾肥下嘅。咁所以咧喺咁嘅情況之下咧，基本上咧對身體就一定唔係話好好嘅影響噶啦。咁所以如果你飲茶同啡，本來已經係頭先講會有濕熱嘅現象，再加埋奶啦又糖啦，哇混為一體，咁你當然唔夠膽講得係絕對健康咯。我諗呢個咧就已經去到我係避晒呢一堆嘢噶啦。頭先你講齋，我飲就算唔飲茶啦，即係其實飲一杯檸水、熱檸水，我又唔落糖嘅，都有反應。唔係，我唔落糖，係啦，死我！熱檸水都有反應，我就應該入醫院噶啦。check 佢。糖我又唔落嘅，係啦，奶嗰啲咩溝茶嗰啲我又唔飲嘅。健康喎，係啦，我好健康，其實係因為我唔健康，所以要好健康。所以唯有喺做得到嘅地方，係啦，盡力人事。所以咧，我都想問嘅，即係我呢啲咁規規地即係嘅一個男性啦。冇講，係啦，咁咧嗱，中醫入邊我唔知有冇啲叫做即係相克相沖嘅方法喺入邊啦。即係頭先嗰啲就係敵人嚟嘅，即係我講。咁會唔會有好多朋友其實係可以解決到我頭先嗰啲問題嘅咧？即係譬如我應該飲食習慣，我哋向好嗰邊入邊去看。即係我哋應該平時飲食去點樣可以令到我哋瞓覺瞓得好啲啊，或者日頭又精神啲啊，諗嘢又聰明啲啊，咁應該中醫入邊有啲咁樣嘅朋友嘅。中醫裏邊咧先講普通人或者拍電視人，你都有講噶啦。哎呀，瞓唔到啊，飲杯牛奶啦咁。係啊，飲杯牛奶就瞓得好啲。其實係令你自己個人鬆弛啲啫。你好少好猛整之下去飲杯牛奶噶嘛。你通常飲杯牛奶就令我舒緩啲，令我舒服啲，令我好瞓啲。咁你已經有呢種感覺話俾自己聽咯。咁加上喺中醫嘅角度咧，有啲食物咧係令個人咧係冇咁猛嘅。咁好簡單，我哋成日都話龍眼肉
係龍眼肉咧好得意嘅喎，你就咁咧喺個樹上面摘落嚟嗰啲龍眼咧就係醋嘅喎。係啊係啊哦係啊好粗熱噶嘛，係啊，你食得多你就會生飛滋啊，即係同荔枝一樣啊係同荔枝一樣。但係當你咧搣咗佢之後，將佢嗰粒龍眼肉連個核都唔愛，愛嚟製成咧嗰種叫桂圓啦。我知啊，係啊煲湯成日會有噶嘛。係啦，咁咧桂圓啦，加埋啲蓮子啦，再加埋啲百合咧，其實咧又係有咧寧心安眠嘅作用喎。咁大家我唔知你有冇頭先聽到阿丁姐好慢咁講寧心安眠。其實咧喺中醫角度覺得，你如果個心唔靜，你其實咧就瞓唔到覺。呢個同茶同啡咧唔係話一個直線嘅影響。茶同啡固之然係直線嘅，但係你如果個人其實你瞓之前好鬼多嘢諗嘅。基本上我有感覺就係啦，我唔知 Anson 你係嘛？你其實就一定難瞓啲嘅。係啊係啊，係嘛？頭先你去到一個心靈位入邊啊，即係好 echo 到我哋嘅信仰嘅，即係喜樂的心乃是良藥。絕對係啊！即係原來唔係講緊食落口嘅嘢，係講緊個心靈嘅富足咧。即係心靈富足，我即刻諗起啱啱嘅心中有苦嘅 Sonia 唔好意思啊，即係講心靈啊。係啊，咁即係除咗食嘢，原來我哋瞓覺咧可以透過因為有啲人講啊，臨瞓之前我哋唔好太過再有壓力啦，我哋應該放鬆嘅心情，咁你嘅睡眠質素咧就相對會提高噶咯咁樣。咁 Sonia 呢邊係咪都有啲見解咧？即係對於嗰個瞓覺啦，因為我暫時叫你做瞓覺專家啦，即係係喺瞓覺嚟講，我係少少權威，都有少少權威啊，係做得幾好啊，表現得幾好啊呢方面啊。咁樣咧即係譬如頭先阿丁姐咪講咧，我哋即係琴日去一個展覽咧，我見到好多人問啊，即係佢話嗰啲媽媽係啊，佢哋嘅煩惱，即係除咗問即係飲食啦，佢哋有啲人就問哎呀瞓唔到覺啊，或者係即係有啲媽媽就會話哎呀，即係呢頭好敏啊，好敏陣啊，講完啲嘢啊，然之後咧就落床瞓覺啦，咁其實梗係瞓唔到啦。你問我覺得我嘅權威係嚟自咧，我都要感謝上帝，上帝俾我咧有個開關掣嘅。咁犀利，即係開關掣，即係點樣形容咧？我覺得喺個肚腩，即係我唔知嗰粒掣喺你邊個位啊，但係咧，我係譬如可能就算每日即係你話翻工咁，係咪都會每日好開心？一定唔會啦，有時都會哇火都嚟啊咁樣嗰啲咧係咪？咁我把火又火都嚟啊都會有嘅，但係咧去到夜晚瞓覺好得意㗎，上帝俾我拍咗個掣咧，我一拍掣咧就會忘記嗰啲嘢，乜都唔諗噶啦。嗱喺我電腦嘅術語入邊咧，就係你嗰條 RAM 咧就會消失晒所有嘅，即係我犀利嘅。係啊，咁喺聖經嘅用語就係你真係做到啦，不可含怒到日落。你日落之後完全冇怒氣，就冇怒氣啦。係啊，太陽一落你又落。仲有一句啊，就係跟住我哋兩個啊，日出嘅時候就應該係好開心噶嘛。歡呼啦，係啦，歡呼噶咯。哇，喺呢 part OK 噶，好 holy 啊！突然間，我覺得上帝俾我咧好有趣喎。咁所以咧我係好得意嘅嗰個機制係咧，第二日起身，譬如今朝起身咧，我起身又可以咧卡卡笑咁樣樣啦。然之後咧你問我琴日可能我會記得琴日好似有啲嘢嬲，但係我真係要用啲時間去諗我嬲咩㗎。跟住咧，就算諗翻嗰件事出嚟咧，我又冇咗嗰啲火噶啦噃。因為每日都係新噶嘛。係嗱，你咁樣講咧，又令我最近有個朋友不斷問我咧 ，WhatsApp 問我咧，佢真係瞓唔到。佢每晚年紀咧應該比我後生幾年啦，咁即係都係六唔係60後都已經係70頭嗰啲啦。嚇，好啦，佢咧就成日都話。我教佢任何方法都試過，即係我差唔多識嗰啲板斧，我喺學中醫過程裏邊，老師教我嘅我都過晒俾佢啦。終於我喺個 WhatsApp 度，有一日我就打一段嘢，我話佢有咩中西醫都睇過，連腦都照埋噶啦喎，腦都照埋。佢因為瞓唔到覺，佢照腦啊？係啊，佢真係咧，好嚴重。係啦，佢老公緊張過佢，因為佢真係咧，佢話佢嗰晚能夠喺張床度能夠瞓3個鐘，佢已經係覺得咧，哈利路亞係啦，哈利路亞嗰隻。第二日咧，佢仲係。覺得唔攰呢下先驚喎，其實你唔攰，你寫到嘅人咧，冇錯，仲危險，我仲戥佢驚。咁於是有一日我就喺個 WhatsApp 度，我話你乜都試過啦，可能你不如嘗試啊！你有冇興趣跟我翻教會？我話首先你唔好理嗰個信仰係咪啱你先啦，係咪一個環境之下你放鬆自己，聽下聖經嘅説話，或者聽下啲聖詩嘅音樂，會唔會令你放鬆到咧？係。咁啊，佢話。可能都有咁嘅一日，都試下啦，都試下啦，當睇醫生咁。係啦，冇錯。因為如果對佢嚟講，中西醫睇完，車輪轉咁睇，我所學嘅都傳授晒俾佢，都仲係唔得，都係話3個鐘、4個鐘瞓到嗰晚已經係好感激啦咁。咁我覺得佢嘅生活都真係
幾梯啊，係啊，幾緊張，幾唔開心。係咪同工作有關啊？但係佢份工咧就應該嗱，我睇啫，外人睇份工唔應該好大壓力。點解？佢同一個老細嗰份工應該打咗有唔30年都20年啦。即係乜都已經習慣晒啦。習慣晒㗎啦，佢係個老細嘅私人助理咁嚇。老細而家都退休啦。哦，即係中意翻下嚟，唔中意翻下嚟。咁我老細有情有義，佢繼續喺間公司。咁所以其實理應唔就咁聽啲表面證供。冇咩大壓力㗎。總之心裏邊應該有啲嘢啦，係啦，翻教會咪都係當睇西醫啫，係咯，都係，係咪先？你睇西醫，你俾錢心理醫生啊，係咯，係啊，又唔使錢嘅翻教會，好好啊。所以我就出咗呢招啦，就鼓勵佢。當然佢未跟我翻，但我相信有啲咁嘅一日嘅，叫佢聽翻呢個節目啦，即係叫佢放鬆啦。係啊，個時間表上帝會安排。係啊，不過頭先 echo 翻阿 Sonia 嗰邊咧，即係講佢就好似頭先我話好似 Wham 咁樣嘛，一熄機就乜都冇晒啊嘛。咁啊喺我略懂啲，即係喺心理學入邊咧，其實都有一個叫忘記嘅記憶嘅，係即係你係能夠將一啲無論不愉快嘅嘢就自動地即係消失啦。其實呢種功能啦，我形容人體嘅功能咧係好重要嘅，因為如果唔係我哋不斷累積咗好多好唔開心嘅回憶喺入邊咧，其實人就活得唔開心咯咁樣。咁所所以我覺得呢個係一個 gift。即係你嘅，我都覺得係啦，係咪一個恩賜或者恩典添啊？呢個直情係係啊，因為好多人就係放唔低嘛，放唔低咁就即係遺憾終身，最後就好即係好唔開心咁樣過咗世咯。都係，即係依家好多人即係成日聽佢哋講話瞓唔着，其實好似越嚟越大嘅呢個問題。係啊，但係你話瞓唔着，當然阿丁姐會講係嘛，即係會啊有食咩食乜嘢飲啲咩，但係。嗰個都唔係主力，係啊，我好贊成 Anson 所講嘅就係其實你放低就瞓得着。係啊係啊，即係我又拋下書包，中意成日講心神合一，係其實真嘅。你個心同你嘅神智咧係連埋一齊嘅。咁當然喺西醫角度，心臟就係心臟一個器官，但係中醫奇妙嘅地方咧就係五臟六腑都係有關聯嘅。你嘅心。你個神志影響你嘅心靜唔到，於是你個人好猛，繼而咧就影響你個肝臟排毒又唔好咯，所以跟住咧過咗1點鐘你都瞓唔到，咁你肝排毒嘅時間咧已經過咗啦，咁於是你啲毒素咧仍然喺體內咧就積聚，所以成個人咧，於是你就會點咧？又猛又燥，因為我哋成日話咧，如果肝火盛嘅人咧係好猛嘅，好中意打人嘅，係啊，身邊有唔係身邊有啲咁嘅朋友，係啊，成日咧即係你覺得佢使唔使咁猛啊？使唔使咁燥啊？咁所以所有嘢咧都係騰騰瓜騰撚埋一齊嘅，咁所以阿 Sonia 呢樣嘢嘅恩典加恩賜咧，其實真係你買都買唔到啊！係啊，你好好珍惜啊，過啲比我仲好，真係心中富有啊！呢個係啊，好犀利。咁我自己而家採取嗰個叫做養生策略咧，逢係即係大手術啊或者乜嘢咧，我就揾西醫嘅。咁因為呢個冇辦法，因為你要開刀啊嗰啲係啦。但係去到傷風感冒咧，我而家係唔睇西醫嘅，真嘅。我係盡量因為我以前嘅老師咁樣教你傷風感冒咧睇醫生咧就大概1個禮拜好，唔睇醫生咧就7日好。咁就應該係一樣嘅，係啦，所以咧，咪試晒啊！普通嘅傷風感冒。咁跟住咧，你調理翻個身子去，即係中醫個角度就係話同個天好似合一咁樣啊嘛。我哋叫治癒能力，治癒能力啦。咁所以咧，我就採取個咁嘅方法去調理緊自己嘅身體。咁我覺得都唔止嘅，仲有啲同運動有關嘅。咁不如我哋不過去個 break 先，即係翻嚟咧，我哋再揾阿 Sonia 去講一講同運動嗰方面嘅一啲知識，好嘛？好消息廣播，主持司徒永富、春麗、董愛莉、黃葉仲平博士。打開天窗。好，又翻嚟到我哋嘅打開天窗啦。咁啊，頭先我哋即係講到啦，原來咧我哋養生即係唔單止係講食嘢，我哋個心靈咧都好重要嘅。咁我哋去到一個位咧，其實除咗講即係瞓覺，即係有覺好瞓啦。咁其實除咗食嘢之外，係咪即係有啲運動啊都可以即係配合到嗱？因為我知道 Sonia 咧係一個運動好手嚟噶。咁啊，每個禮拜基本上咧
勁啊可以話！即係都係一定跑步啊！我嗰次咧睇到佢 Facebook 咧就喺咩青衣啊，跑去黃金海岸，哇唔係話我揸車都要揸幾個字先到啦咁樣，係啦。又聽過佢咧，又喺 IFC 又可以跑到數碼港喎，咁樣即係好誇張啦！即係對我嚟講，用隻腳就行出我天地咁，即係我覺得 Sonia 可以分享下你嘅運動心得係點樣嘅咧？我覺得健康係當然係除咗你可以控制你食落肚嘅嘢啦，心態上係好緊要啦。咁跑步其實你依家見到咧，近呢幾年咧，其實我跑步應該話咧，其實10幾年開始咧就會去跑步啦，但係咧，其實嗰陣啲人覺得你好奇怪嘅，即係點會放工跑步啊？或者係即係放學追巴士嘅啫嘛，嗰啲傻嘅咩？點會走去跑步？咁我都先係啊！你兩個追巴士啦嗰陣，咁但係咧即係我嗰個年代啊，10幾年前就係放學咧，或者係放工啊，啲人就興唱 K 啊！我嗰年代即係鋪飛啊，咁佢哋去勁食啊、勁唱嘅時候咧，咁我就會去跑步啊。咁啲人覺得好奇怪，但係我頭先想講就係近呢幾年你見咧好興跑步㗎噃。係啊，跑步已經係香港5大即係運動之一嚟噶啦，跑步可能頭3位。係啊，直頭會唔會都有少少明星效應咧？有少少嘅，係啊，我覺得都有少少。即係由馬拉松開始，咁啊開始由幾千去到而家差唔多10萬6位數字嘅人會爭住報名，係啦。咁跟住就有好多明星又即係一齊去跑步啦，咁樣。依家係跑步，你會覺得係。唔知咧，好似係你揸住，即係好似係你想去嗰間鋪頭買一杯咖啡咁咧，你揸住個杯咁咧，即係潮潮地嘅，係型啊嘛，擺上 Facebook 覺得有啲型。係啦，就係咧，我會發覺近呢幾年咧，點解有啲 friend 咧，以前取笑我嗰啲朋友咧，就會影下自己啲跑褲啊，影對波鞋啊，褲同鞋啫，冇講過路程。咪住，仲有個手臂咧會掛住啲嘢孭住咧，跑咗幾多，跟住就會炫耀喺 Facebook。係啦，同埋最緊要係，其實我諗係丁姐講咗個重點啊！佢哋好少 mention 咧，即係嗰個路程有幾長噶。通常咧就係影晒嗰啲裝備，你知而家配套有幾行嗰啲配套冇錯咯，嗰啲配套好行下噶咁樣樣。咁頭先講話啲人興夜跑啊咁樣樣。咁當然啦，去到夜跑咧，其實就有時之前我記得同阿丁姐咧都大家都有啲即係我哋唔好少嗌交嘅，即係我哋係唔會嗌交嘅，真係我哋太好相親相愛，太恩愛啦咁樣樣，姊妹咁樣係啦，咁係母女係好啦，呢下一集再澄清冇問題。咁所以咧，我喺度諗啊，其實阿丁姐成日話咧。喂，其實臨瞓咧真係唔好做啲咁激烈嘅運動喎，咁樣樣，因為咧太激烈咧，咁樣就瞓唔着啊。呢個我有問題啊，係嘛？你問我成日有睇新聞啦，新聞講嘅啫，即係日頭就做運動冇問題嘅，即係可以強身健體。但係一入黑之後咧，即係太陽一落之後咧，你一做運動，譬如跑步啊，或者打籃球啊、踢波都好啦，其實係會傷身㗎。咁呢個又點解釋咧？又有冇科學根據嘅咧？其實阿丁姐。嗱，傷身呢樣嘢我又唔會認同，因為阿丁姐自己都有太陽落山之後做運動。係我嘅運動咧，同阿 Sonia 有少少唔同，係有啲但我日出同日落咧，各自有唔同嘅運動。俾你講先咩運動咧？講嚟聽下。先講日出啦，即係太陽啱啱出咧，耍太極啦，係啦7、8點啦，我就耍太極啦。已經持之以恆咗幾年咧，即係唔耍會身痕嗰隻啦嚇。咁又唔夠膽話日日嘅，點咗一個禮拜有幾次噶啦。好啦，咁到夜晚黑之後食完飯，當啲飯氣已經去得七七八八，落咗架啦。係啦，我咧就懶嘅時候咧，我就一定喺我屋企樓下有個海濱公園，而家好多地方屋企樓下係啦，咁喺一度咧行。係踱步散步，我都見過你幾次啦，因為我係住同一區，係啦，咁咧就我一定會做呢個動作。咁然後咧，如果嗰日覺得自己有需要或者嗰排肥咗啦，一個禮拜總有1-2晚咧，我就會做競步。咁競步同跑步係兩樣嘢嚟嘅，嚇。阿丁姐嘅競步咧就同跑步係一樣嘅意思係，唔係咁樣諗嘅，係啊，唔係其實競步咧，我本人都真係嘗試過去投入嘅，咁但係反而我覺得應該都真係有少少分年齡層啊嘛，競步係啊，嗱我嘅競步唔係就咁自己喺個海濱公園行嚟行去，好激㗎喎，佢嘅競步我哋係跟教練㗎，係啊，我哋每一個禮拜咧，行競步都要學嘅，要學㗎，哇，競步一定要學啊！多過跑步要學嘢，我夠膽講，我覺得係啊，因為阿 Sonia 跟我去上過堂啦，係啊，放棄咗並且基本上咧，你會覺得自己係機械人咯，上咗頭嗰
半年或者1年。嗱，我而家大話我唔算勤力啊！如果我個教練阿盧 Sir 聽到咧，佢一定唔覺得我係一個勤力嘅學生，事實都唔係，但係都跟咗咧我哋嘅教練咧都有2-3年嘅時間，我只可以話而家好咗啲。個動作，因為競步係好講動作嘅。如果真係比賽嘅競步咧，你只要個動作隻腳。有啲動作係唔啱咧，就好容易咧，就唔係先講速度，係你個動作啱唔啱，係啦，就已經足以分唔分出局㗎啦。我有一次咧，真係睇電視啊，睇比賽，一個競步比賽，咁我發現咧側邊好似有啲評判咁嘅物體嘅，一路望住你，係啦，跟住一見到佢唔知錯咗一啲唔知係步伐啦，跟住就舉牌就 foul 㗎咯喎，即係競步係有呢啲規例入邊嘅。因為競步係講你嘅膝頭哥咧係唔應該咧。曲膝嘅係向後壓嘅，咁你諗下個膝頭哥應該向前突㗎嘛？嗱，你聽到呢度已經覺得有啲迷茫，就向後壓喎。咁點壓咧？仲要係腳踭、腳尖咁樣落地喎。佢踭落完腳尖，佢踭落完腳尖，然後基本上咧隻腳唔可以離地，但係感覺又似離地喎。哇，好似坐咗咧，係啦，好似坐咗隻阿拉丁神燈嗰張神仙咁樣啦。係，所以嗰個動作係難揣喎。跟住你仲要咧，其實成個動作咧係由你個髖。即係你個腰旁邊啦，去帶動你隻腳去喐。嗱，我講得即係簡單啲啦，因為你又講寬又轉咁樣，其實好明，好難明啊。我直接啲講啦，其實競步咧就即係我哋呢凡夫俗子望落去咧，就係佢喺個海濱長廊喺度扭劈劈，係啦，仲要扭得好自我陶醉，冇錯，係啦，扭得都幾激嘅。係啦，扭完呢隻腳就會一扭一揈，一扭一揈隻腳就喺嗰個扭同揈之間咧，其實就係你向前行。咁所以咧，我呢個年齡層就啱嘅。第一唔會傷膝頭哥，因為好多人話跑步跑得耐會傷膝頭哥，咁呢個亦都打一陣阿 Son 你可以發揮。咁我哋因為頭先都講過膝頭哥係向下，係啊，唔係向前突啊嘛，咁所以唔會傷膝頭哥。同埋咧嗰個速度咧就喺佢哋即係阿 Son 嘅跑步速度同行路中間嘅，其實都喘喘地氣嘅。係啊，譬如我哋嘅標準行一個圈咁樣400米一個圈咧，咁理應咧就喺3分零鐘嗰度咯，為之標準咯。咁你諗下，一個400米嘅圈，係咯，3分零鐘就行完，都唔係慢嘅，都唔係慢，都唔係 hea 行嘅，跑都要分幾鐘咯。係啊，咁如果4分鐘以外咧，阿 Sir 都會話：哇，你今日行得都 hea 啲喎。咁所以嗰速度感咧就係兩者中間。我就係中意呢種有運動、有帶氧運動嘅感覺，但係又冇激到好似呢個年齡層嗰啲咁勁，係嘛？呢個年齡層哇，令我都覺得自己好後生啊！嗱，講夜跑啊，依家好興夜跑。咁啊，頭先啊講到啊，丁姐話其實喺中醫嘅角度啊，其實夜晚咧因為陰氣重啊，大家唔好亂諗嘢，即係咧日頭係有陽氣嘅，夜晚有陰氣。陰氣重咧就唔係好即係適宜做激烈運動。咁但係你問我咧，我又唔係講緊話夜晚咧瞓覺前要哇跑到即係跑個馬拉松咁樣好激啦。你問我其實我幾時都話嘅，即係無論你話課健康好、減肥好、修身好，喐總好過唔喐。我幾時都覺得。咁你話夜跑其實如果你話唔係好激烈咁去跑咧，依家好興嘅係因為咧。其實夜晚跑都有佢個好處嘅，夜晚跑咧，其實即係人嘅新陳代謝咧，佢即係釋放嗰啲荷爾蒙咧，係喺夜晚嗰個階段咧個反應係激烈啲嘅，即係好似好深係嘛？簡單啲嚟講咧，即係話夜晚跑，即係當然唔係跑到好快好快，但係咧夜晚跑咧，其實都係一個幾好幫你減肥嘅時段嚟嘅。又去翻減肥呢個，又去翻減肥，即係瘦身健康啦，同埋咁。但係當然亦都回應翻你話，如果即係好似阿 Anson 頭先講，佢話哇，其實佢9點幾先食飯，咁又幾難。又係難搞嘅，即係究竟你嗰個食飯前去跑啊，定係食飯後去跑咧？你問我就唔建議再食飯後啦，因為佢都9點幾啦嘛。咁啊，但係即係要話依家啲香港人都好慘啊，個個翻工翻到8點幾啊咁樣。所以講嚟講去又係你嘅生活節奏，係啊，即係從食嘢同做運動，其實兩方面要配合嘅，即係你唔可以9點幾食完飯跟住走去跑步，又諗住咁樣會健康，其實又係唔會健康。係啊，咁反而。即係譬如有時見到啲同事咧，即係朝頭早翻工，話喺就係好似吸毒咁喎，大佬。係啊。問你喂，你做乜嘢啊？咁樣。未瞓醒咁樣。咁佢話冇啊，呢排做運動啦。咁你理應會諗做運動應該唔會吸毒咁嘅樣啦，係咪？㗎嘛。係啦。咁其實即係你一路問佢嘅時候咧，即係有時問多啲就知啦。就係不過香港人好興啦，就係咧你見到話呢排興做運動，佢就
即係唔理3-7-21就跟啦自己就跟啦，嗯一窩蜂去做運動啦係咁樣樣。咁好啦，做完其實你又問佢幾點做啊，或者係做幾耐啊，或者跑幾快啊？唔知㗎，跟下人哋啦咁樣樣。結果咧就係朝頭早翻工咧，反而成朝冇晒，即係冇晒精神喎。係嘛？咁所以我覺得係即係各樣嘢都適可而止啊。如果你話講到做運動，頭先阿丁姐有講佢嘅運動啦，我哋又即係其實咩運動都好嘅，都係嗰句喐好過唔喐。咁啊，我覺得做運動其實都要開心咯。係啊，做運動咧，最近我睇到咧，你講緊運動就睇緊有一篇新聞報告啊，都唔係叫報告嘅，喺度分析香港人做運動嘅定義啊。係啊。佢認為咧，一個禮拜做一次咧，就代表我做咗運動，係啦。咁咧當然係好過唔做嘅。係啊。咁但係咧呢個咧就係我記得我初咧學太極嘅師傅話啦，喂，你哋要諗住呢個唔係星期尾點喎，即係唔好當係自己逢禮拜六日同阿媽名幾好喎。佢唔好當係星期尾點。如果星期尾點去學一樣運動咧，或者去練一樣運動咧，其實一定唔會有效果嘅。即係我個太極師傅咧，當日幾年前我跟佢已經係咁講噶啦。因為咧，如果唔係咧，你諗下又係喎，你一樣嘢一個禮拜做一次，做到你咧個人好攰好攰，跟住咧你又唔記得咗咧運動嗰種感覺啦，到下個禮拜又好似重新洗牌嚟過咁。咁我發覺大部分香港人反而就係呢種星期尾點嘅運動多啊，係咪？即係你問我覺得做運動好，食嘢好，養生好，其實所有嘢咧，你要 enjoy 個過程。即係我又講多1分鐘到啦。咁我覺得好多分鐘，多謝。我覺得咧點解跑步會好開心咧？係因為咧，其實我係會傻，即係我會顛到咧，就係我會有時請假㗎。即係我知你請假去跑步，係啦，我就堪稱嗰個叫做 running leave 咁樣樣，咁啊請半日假咁樣樣，同啲同事食埋 lunch，咁我翻屋企換衫去跑步啦咁樣樣，咁就係即係當然講緊係可能喺屋企就跑到去屯門咁樣樣啦。佢講得好輕鬆㗎，我想講。係啊，都 OK 啊，好 enjoy 㗎喎。佢心情唔好啊，佢屋企喺青衣區嗰邊嘅。係啦，青衣啫，其實青衣去屯門都 OK 㗎，咁樣樣搭車嘅話。係啦，我哋跑都 OK 㗎。咁樣咧頭先阿丁姐又講咗，我另外有一樣嘢想講就係即係跑步，我想講樂趣啊，同埋其實丁姐講得啱，我唔開心，即係做嘢有時會唔開心，唔開心嘅時候咧，我會同自己講，咦唔得啦，我要請半日假去跑步。我咧跑步都係我一個咧 reset 嘅機制嚟㗎，係會。即係你話啊，會唔會好屬靈咁講到要會同神近啲，定係要祈禱，定係點樣樣？有時個心會唱一啲歌咯。一路唱嘅時候咧，我真係嗰種人咧，就係我會一路自己一個人喺條路上跑，我會笑咗出嚟嘅。一路唱發覺啦recharge 咗，有啲力量啊咁樣樣。同埋咧嬲咩啫？即係會自己好似喺度即係調節下自己情緒啦。嬲咩啫？放低佢啦，其實係再嚟過啦咁樣樣。咁所以咧我覺得呢個係嗰個重點係點解自己好享受去跑步嘅過程，同埋咧每次好中意同自己講咧，就係跑啲新路啊。頭先即係俾你哋旅行，係啦，去旅行啦，同埋俾你哋踢爆咗就係我唔係喺屋企跑嚟數碼港啊嚇，我係喺中環站跑嚟數碼港咁樣樣。其實完全唔知點跑，完全未跑過，但係咧有路就跑啦。我覺得做人都係咁咯。有時你計劃好晒啲嘢，你發覺其實唔喺你計劃入邊嘅，所以不如隨心啦咁樣樣。喺呢度 echo 你少少啦。有一段時間咧，我就同阿春麗主持啊，係啦，咁佢今日唔喺度啦。咁我哋就研究緊一個題目，叫做跑步靈修。係啦，我哋真係寫過一篇文章嘅。咁我哋發現咧，其實人人嘅特性唔同，有啲人咧喺跑步嘅時間咧係特別同上帝好親近嘅喎。因為佢係一個我諗有科學根據嘅。第一，你跑步嘅時候咧，你啲血液循環係會好少少嘅。係啦，咁你同埋嗰陣時咧，你唔會俾電話騷擾你嘅嘛。你喺室外，喺室外係啦。咁同埋你係同個大自然咧係好親近。冇錯。咁呢幾樣嘢加埋咧，其實我諗就分別為聖咗出嚟啦。即係嗰段時間，你就喺跑步嘅過程入邊可能去默想一段經文或者你聽緊一首詩歌，然後咧你就好享受嗰種即係天人合一嘅即係感覺喺入邊。冇錯。咁做呢個靈修比起咧，我哋呢啲人咧係好難坐定喺度睇嘢嘅，係中意即係喐身喐勢啊，或者跑步啊，去做好多嘢先得。咁呢個方法咧對我哋好好嘅，即係好過就話逢禮拜六我就分別一個時間出嚟坐低啦，打一本聖經啦咁樣，我話唔得嘅。所以跑步靈修呢個咧，我覺得係可以繼續轉。係啊，呢個真係一個好方法。因為我都興咧，我去
行或者係競步嗰陣時咧，我都會帶住聽住歌嘅。係咁喺我個電話啦裏邊咧，就總有一定有聖詩嘅啦。我哋一定有一啲我哋中意嘅歌，播到一啲咧好感動嘅歌咧，你係覺得你嗰下咧零舍隻腳咧，係啊，好似有摩打咁。係啊，好得意嘅喎，真係有個快歌又跑得快啲，快歌跑得有呢種慢啲。感覺㗎。同埋我完全嗱，我係嗰啲咧唔中意喺咧室內咧跑步機嘅人，我係比較抗拒嘅，因為我覺得嗰樣嘢係對住前邊仲係睇住個電視，咁喺度行或者跑，我自己唔中意，所以我係好中意喺大自然，無論你係海濱公園或者係公園，我連喺球場有陣時我都覺得不斷40米、40米圍住個圈都有啲厭悶啊。咁所以咧。加上頭先我話，如果沿住海濱公園咧，你會有一啲船啦，你會有一啲聲音啦，再唔係有啲人喺度釣魚啦，嗰種感覺咧，再聽埋咧唔同嘅歌咧，好 beautiful，好 beautiful，好正，我都同意。同埋 Sonia 頭先講咧，就話佢跑步中意去試一啲新路。係我發現我睇過一本書咧，好似阿富哥寫嘅，係啊，富哥寫嘅。咁佢就講咧，就話如果你咧得閒咧，就去揾一啲新路去行咧，其實係訓練緊自己嘅創意。係啊，即係個創意，因為你嗱每日翻工，如果你行同一條路咧，不妨你有啲時間咧就去行另外一條路，其實同跑步道理一樣嘅。咁你就會慢慢 train up 咗自己咧，咦有啲 creative 嘅嘢喺個腦海度走出嚟。呢個我都就我頭先咪講阿 Sonia 咧去旅行，因為我都成日同佢旅行，係冇錯，佢係一定會帶住波鞋去旅行嘅人嚟嘅，即係去旅行都會跑步嘅，一定係啊！佢會朝頭早咧係同佢老公咧。就食早餐見啦咁，食早餐見之前佢就會跑步。咁我最初1、2次我都冇咁做，但係收尾我記得我係1、2年前啦，有一次去澳洲，哇！嗰次係塔斯曼尼亞幾靚嘅地方啦。咁我咧亦都有帶波鞋，咁我咧就忽然間之前一晚我就諗起阿 Son 話，喂，朝頭早喺陌生嘅地方跑步嗰種感覺好正㗎，好 fresh。咁於是我就着住波鞋就去跑啦，落去。你知啦，嗰啲地方更加靚，一路跑到咧，佢係一個咧旁邊咧有個碼頭，然後真係有啲海鷗，真係似拍電影啦。咁咧，然後電影嘅女主角嚟，係啦，然後有1、2個外國人喺度，佢哋好有嗰啲茄喱啡嚟嘅啫，一定同你 say hi，嗰啲茄喱啡同你 say hi，我哋嗰種感覺就真係完全，我到而家你一講起咧。我就完全見到你個樣啦，翻咗嚟，因為嗰種空氣當然清新啦，喺嗰啲地方，然後朝頭早嗰陣時係6點零7點，嗰種感覺好舒服，好舒服。然後咧，咁你就會覺得哇，咁先至係生活嘅一部分啦。呢種又另類旅行，即係你去旅行通常就係趕行程、趕活動，即係跟住啲嘢四圍走。而家唔得咗啊！你而家咁樣去旅行，朝頭早6點通常係因為個 morning call，所以你要落去嘅啫。點知你係落去跑步？係啊，嗰次就係好好享受咗阿 Son 建議嘅呢個方法，感受到個威力係嘛？係啊。嗱，講到旅行啦，我覺得旅行應該冇人諗到會覺得唔開心嘅，應該旅行都唔開心嘅人就真係人生好灰嘅咯。係啊，咪除非俾晒錢我咪唔開心咯。咁你頭先丁姐都講啦，其實我諗係真係近呢幾年咧，我哋基本上成日都一齊去旅行嘅。咁啊，一齊去旅行咧，我好享受嗰個即係過程啊，又跑下步啦，然之後咧，我諗係對我哋嚟講係發覺其實做人應該係有啲放慢嘅腳步，然之後咧去欣賞下其實身邊每樣嘅嘢，咁你就會學識感激多啲啦。我覺得即係識感恩啦。係啊，因為我聽阿丁姐講咧，即係喺早好幾年前啦，其實咧嗰陣我哋未相識嘅時候咧，阿丁姐嘅旅行咧係好有趣噶，佢係咧。即係佢係會 plan 好個時間表。嗱，大家聽住咯，我哪怕何其變態啊！只有2個人去旅行，係啦，即係你同你個 partner，你同你嘅老公，我同我老公去旅行，我都會點咧？哪怕係4日3夜嘅台灣或者係泰國咁啦，我都會編咗行程。嗰個行程係包括幾多點 morning call， 幾多點落去食早餐，幾多點係游水，幾多點做 SPA， 我係編排晒好。點解你唔做旅行社咧？其實真係嘥晒咯。整件事嚟講，阿丁姐嘅人生咧係好中意計劃嘅，不過亦都因為太中意計劃，你最後發覺你左計右計，其實你點計啊？都係上帝幫你計算噶啦嘛。咁所以嗰對上帝之手已經幫你計好晒啦。咁所以丁姐近年就唔計啦。所以近年我去旅行咧就最好唔好諗。就 freestyle 啦。係啦，因為如果你咁樣左計右計，你又點會遇到好似上次我話係朝頭早跑步嗰種開心嘅感覺咧？係啊，我都好中意咁樣，即係講去旅行就係
我哋呢幾年開始唔中意報團啦，以前就因為唔想諗咁多係啦係啦嘢。係啦，咁而家就但係嗱，當然牽涉另外一個話題啦，就係你唔計咧，就會有好多衝突嘅，即係同你嘅太太企咧喺條路度係啦，行咗行入，大家究竟究竟依家做咩啫左邊定右邊咧？係啦，做乜嘢咧？做乜食去買呢間啫嘢定係食嘢咧？咁樣係啦，即係嗱呢個同性格有關係嘅，係啊即係有啲人嘅性格係好 well planned 嘅。嗯，咁我就係一種好 freestyle 嘅人嚟嘅，係啦同我有啲似啊似你啊，有啲似即係完全似你係啊啊。係啦。咁啊頭先嗰啲建議我都會採納嘅，即係去旅行跑下步啊嗯，但係我又要得個太太嘅同意先得啦。嗯係啦，除非你令到佢一齊跑步啦，係啊咁又唔同嘅。咁所以咧，我覺得即係旅行同個人生咧係好大嘅一個關係喺度嘅。即係我哋人生，我哋聖經都咁講啦，我哋個旅客嚟嘅啫嘛。係啊，嗯冇錯係啊，即係我哋每日過，我哋好似安排得好好啊，嗯但係最後原來上帝嘅計劃大於一切咁樣。係冇錯，係啊，咁今日係好正嘅，即係我哋講咗好多話題啦，即係我哋又講養生食乜，咁我哋又講咗好多同運動有關係嘅嘢。係啊，咁咧我最後我有一個經文啦，我都想問下，其實翻去最開頭，反而係你係同食嘢有關係嘅。咁咧就係嗱，我哋大家都熟悉創世記入邊咧，其實咧，我覺得同養生係最大關係嘅，因為講緊個創造啊嘛，係啊，即係日神又創造即係動物啊、天地啊，跟住去到有人啊咁樣。嗯咁咧，如果大家細心再去睇即係經文嘅時候，會有講到一 part 咧，就係講食嘢咧，要食翻一啲好原始嘅嘢嘅。原來即係上帝講，我哋開頭食嘅嘢咧係要有核。仲係啲素食嚟嘅，係咁咧就應該會係好健康噶啦。原來上帝係有 planning 嘅喎，即係頭先我哋講到 planning 嗰個問題啊嘛。其實但係我哋咧人又得意喎，嗱發展到今日啦，即係好多年之後，我哋食嘅嘢咧就立立雜雜嘅，有你話唔好食嘅有血嘅嘢，我哋又食，啲所謂撈埋一齊嘅冇機有機又撈埋一齊又食，改造嘅又食，改造嘅又食，咁搞到咧其實我哋個身體就好唔健康啦。咁變咗我哋又要諗好多方法去養生啊咁樣。咁呢度嗱，最後我都想聽下丁姐有咩總結，對於我哋嗰個對食物啊，即係食物嗰個最基本嘅嘢，會係點樣建議我哋聽眾可以去考慮去點樣行呢？未來嘅生活入邊。其實呢幾年真係啊，好多人開始咧就返璞歸真，係啊食翻啲咧。其實咧，我阿媽同爸爸形容咧，嗰啲就係打仗時候食嘅嘢，係啲粗糧。近年好興食粗糧㗎，咩粗糧？譬如番薯啦，譬如識我嘅人都知道，我朝頭早咧就食番薯粥啦。我記得我每次，我而家就番薯粥咧，係啊打仗，我爸爸都話打仗咩咁，真係次次都講呢句。我爸爸80幾歲，成日話打仗先食㗎啫嘛，你哋死都唔肯食。咁咧，然後而家就講緊要食。唔愛食白米啦，以前呢啲米要好白噶嘛，谷嗰啲係啦。我記得我細個跟阿媽翻鄉下，我真係記得噶。嗰陣時我當都唔係好細，10零歲。我記得翻到去咧，我成日嗰日即日來，我死都唔食嗰碗飯，因為嗰碗飯黃冚冚。哦，其實當其時嗰碗飯黃冚冚，因為咧大陸仲未改革開放，咁所以咧你就補白米嘅。其實以前白米咧係貴嘢嚟噶嘛，係上等人先食噶嘛。但係到今時今日，我哋又覺得白米已經太多人造漂染噶啦，將佢最有益嗰陣衣，嗰陣外皮攞走咗，即係好似頭先我哋講咁多飲果汁，原來上帝創造嗰陣時已經話咗俾我哋聽，核皮呢啲全部能夠食噶，但係我哋咧而家啲小朋友，你諗下去食嘢。去晒核啦，葡梨子都要幫佢搣晒皮啦。我聽過，有個小朋友同我講咧話，我知你想講咩？又搶咗你啦！蘋果係紅色嘅咩？係咪？係咪？冇可能咯，冇可能紅色嘅白色噶嘛？蘋果點解咧？因為未見過啊嘛。係啦，因為工人已經批好晒。冇錯啦，香蕉係白色，唔係黃色嘅。香蕉皮啊，黃色。真係不得了啊！係啦，所以而家咪就係咯，即係其實上帝已經咧喺創造天地已經話咗俾我哋聽，佢係有次序嘅。人係可以去食去創造嗰啲嘢，咁所以基本上咧，我哋唔好喺度，我哋叫雕花、雕龍、雕鳳。而家搞好多嘢咧，係變咗咧，將佢原本嗰種創意啊，即係上帝創意，好似改變咗咁。所以如果你問我而家食嘢，真係返璞歸真，少鹽少糖，然後食一啲生出嚟係咁嘅嘢，係啦，長出嚟係咁嘅，長出嚟而家又唔係。冬天走去食西瓜，夏天走去打邊爐，係啦，咁呢樣已經喺養生嘅角度一定唔啱咯。呢個就係我丁姐嘅諗法啦。咁 Sonia 咧，即係喺跑步上邊咧，即係都會有啲點樣順住個時辰去跑。頭先你都提咗少少啦。順住時辰啊，其實我覺得最緊要就係
起碼你有一個堅持嘅心啦，即係唔講做運動。我覺得做運動去買對鞋買條褲唔太難嘅，但係其實最緊要係你做每樣嘢，你問下自己，其實點解你做一樣嘢咯？你究竟係跟風啊，定係你真係都想自己去過翻一個健康啲嘅生活咯？咁你話朝頭早跑、晏晝跑、夜晚跑唔緊要啦。你問我跑個速度，自己舒服嘅速度，唔好勉強，唔好為咗跟住人哋去做一樣嘢，然之後做一樣嘢過程自己開心嘅，咁就得啦。即係從心態出發，係啊，絕對係啊，呢個好緊要。係啦，即係唔好俾 Facebook 好大嘅影響噶，即係見到人哋跑邊度，咁又買邊對鞋，買咩工具，係啦，反而又係我哋翻去，我哋一切又從心去出發啦。咁無論喺個飲食啦，我哋食翻即係所有嘅原材料，不過又好難買嘅呢個，即係大家要睇下書點樣去揾下啦。而跑步亦都要去即係順住自己，同埋順住個即係時間去做，咁樣一切咧就嚟得會好健康。好多謝兩位啦，今日我哋分享咗好多嘅知識啊。D100